Hello， 大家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。今次係2026年第一次嘅東京之旅，我哋會去草津溫泉、輕井澤、河口湖同埋東京市區。如果有興趣就繼續睇埋落去啦。我哋今次咧都係選擇自駕，喺 Klook 上面見到有好多小型公司嘅價錢非常之平，揀咗呢間就係1500蚊7日連埋雪胎，咁真係好抵啦。不過有冇伏呢？就要睇落去先知啦。提大家攞到車之後咧，最好錄翻段比較詳盡嘅片去記錄低邊度有損傷啦。咁個 staff 同我講，最後都會以我條片為準嘅。到咗我哋今晚嘅酒店啦，我哋今晚係住 Dormy Inn 嘅。咁而呢度咧就係川崎嘅 Dormy Inn 啦。咁其實距離羽田機場咧都係15分鐘車程啦，不過我哋就喺成田過嚟，所以揸咗個半鐘頭車。門口嘅右手邊咧有一個擺行李同埋掛褸嘅位啦，咁前面咧就係一個洗手盆，呢度就係廁所啦。咁其實佢樓上係有個大浴場嘅，個廁所就四四正正咁樣。順便帶大家上頂樓睇埋個大浴場啦。咁呢度呢個大浴場都唔細㗎，仲有分室外同埋室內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另外仲有免費嘅按摩椅，超多休息嘅位置，仲有一個可以行出去嘅天台。浸完溫泉之後過嚟呢度吹下風，飲一個凍冰冰嘅牛奶，真係非常之爽啊！我哋嚟咗呢個川崎站呢邊嘅商場。呢度好多嘢喎，喺酒店步行6-7分鐘咧就可以行到去川崎站嗰邊，有非常多商場啦，好多街可以行。我哋行完之後咧就去返酒店附近食一蘭拉麵。呢間酒店另外一個優點就係樓下已經有間71連住嘅，所以唔使出門口咧都可以買早餐買宵夜。我哋正式開始自駕遊之旅啦！由川崎出發去到草津咧，差唔多4個鐘頭車啊，比平時咧係耐少少。哇！呢度因為喺山上面咧，凍咗勁多。我哋泊咗喺大街，即係湯田嗰邊嘅一個停車場啦。下面我會擺低個定位先啦，即係我哋而家行去食嘢。不過因為而家已經4點啦，好多鋪頭咧都閂咗，冇乜選擇。我哋今次嘅行程比較緊湊啦，而且車程都好長，所以嚟到草津食埋飯咧已經5點幾啦。咁喺大街度望咗兩眼咧，就準備返酒店 check in 啦。今晚入住嘅溫泉酒店叫做木之葉，喺湯田大街嗰度揸車上嚟咧，大概係5分鐘。有車嘅人士咧就比較方便，不過冇車嘅話咧都可以搭 shuttle bus 落去嘅。嚟到我哋間房啦，呢間房係日式客房，有2張單人床，面積咧都唔細㗎，有226尺。我哋 book 2月頭1晚嘅價錢咧就係1500蚊左右。房間有啲位置係比較舊嘅，有啲使用痕跡。另外間房呢都係冇浴室，只可以落去大浴場嗰度沖涼。另外呢間房淨係得呢一套衫嘅啫，如果你想要浴衣呢，可以去 lobby 嗰度拎。呢度就係個太設露天風呂嘅入口啦。咁因為而家係有人嘅，所以呢我哋就喺度等。隔離着個暖爐啦，咁如果你行出去嘅話，就要着嗰啲鞋，同埋出邊就係雪咯。哇！我哋而家入去啊，黐線，係雪啦！我哋望咗兩眼之後咧，都係決定放棄啦。我哋都係出返嚟浸大浴場先。我揀呢間酒店嘅最大原因係因為呢度有23個溫泉浴池，我最中意嘅咧都係呢一個時之湯啦，因為佢出邊有一個好大嘅露天風呂，凍冰冰咁樣浸真係超級舒服。桑拿咧仲有分濕蒸同埋乾蒸添。
另一個大浴場叫做古之湯啦，咁佢就係比較細嘅，佢係一個木桶溫泉啦，仲有一個半露天嘅溫泉，一個人浸呢係啱啱好㗎。浸完之後可以過嚟度坐下，有雪條或者益力多同埋熱茶。出邊個雪景，我哋啱啱就去咗浸溫泉啦。咁呢度係有 total 2個大浴場，分男女，同埋3個私湯。我覺得個私湯係戶外，所以行出係有啲凍啦。你係一定要去咗浸大浴場先，即係沖咗涼先，之後先去浸私湯。因為聽講呢一間溫泉酒店嘅嘢食咧就麻麻地，所以我哋就冇 book 到，我哋就決定出去食嘅。呢度出邊溫泉街揸5分鐘車就可以去到啦，咁揸車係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啦。最後我哋發現酒店3分鐘車程咧已經有一間燒肉店，評分都唔錯，所以就決定去嗰度食啦。因為我本身唔中意食醃咗嘅燒肉啦，所以我覺得有啲鹹嘅。不過整體嚟講咧都好滿足，人均5000 yen 左右。夜晚都幾靚喎，棵聖誕樹。我就係話點解2月都仲有聖誕樹？哇！夜晚勁凍咯，而家係-2度咯，啲煙，哇！我覺得夜晚嘅湯田咧都別有一番風味啊！如果大家夜晚有車嘅話咧，都可以落嚟望一望。唔記得講呢一間酒店咧同 Dormy Inn 都係同一個集團啦，所以夜晚都係有免費嘅拉麵。我哋返到嚟咧啱啱好趕到啊！朝早起身浸完溫泉之後，就帶大家睇下3個私湯啦。整體嚟講，我都幾滿意呢一間溫泉酒店。佢溫泉開放時間係24小時，而且佢嘅 check out 時間係11點，所以都有足夠嘅時間去享受呢度嘅設施，浸晒咁多個溫泉。最後俾埋 shuttle 嘅時間表俾大家參考。如果你唔係自駕嘅話，仲可以考慮埋佢嘅輕井澤接送服務㗎。下一集我哋會出發去輕井澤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住撳埋個鐘仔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終於有雪啦〜